係一個澳門而家本地籍畢業生，然之後我而家今年就畢業嘅，但係我覺得而家澳門揾工好難啊，畢業就等於失業，就好似我咁樣，我而家讀緊嘅專業係關於公共行政嘅，但係我覺得澳門個行業就比較單一咯，好多都係博企啊、餐飲同埋旅遊嗰度，我哋學校都有整嗰啲招聘會俾我哋呢啲大四畢業學生嘅，之後都話佢會有好多企業會嚟，但係咧佢好多企業過嚟都係走個過場咁樣咯，即係佢哋擺個 booth 咁樣，之後收下啲簡歷，就好似完成任務咁樣。然之後就算有啲企業真係收咗簡歷之後，佢就冇下文嘅。就算真係有面試機會，但係佢都係要求會有經驗咯。但係我哋呢啲啱啱畢業出嚟嘅學生係完全冇任何工作經驗啊嘛，所以我哋係好難揾到工咯。所以我覺得校園招聘嘅品質可能就要提高少少咯。好多謝謝同學你嘅問題啦。咁其實呢一樣嘢亦都唔係我哋樂於見到嘅，我哋都希望我哋每一年嘅應屆畢業生係可以投入到市場。其實之前我哋都有場合都有提過呢個問題，咁咧喺司長嘅回應底下啦，佢都話佢會關注翻我哋呢個青年呢個畢業就業同埋我哋呢個招聘碎片化呢個問題，咁啊希望我哋可以喺新一屆政府入邊通過我哋嘅建議，令到佢哋更加重視我哋呢個學生求職呢一個問題。